300萬係中山可以揀乜嘢樓？廖總，歡迎光臨鄭景峰啊！我今日過嚟落定嘅。咁你想要啲咩戶型？我哋有別墅、複式同埋洋房。如果我知我要咩戶型嘅話，早買啦，仲使揾你咩？我哋有個200平方嘅500零萬嘅獨棟別墅。別墅我又要裝修又要成，投入太多啦。我哋仲有一個頂樓複式啊！擒上擒落複式我唔方便啊，老人家。咁呢個108平方嘅一個南北通單位實啱你嘅。呢個戶型我都睇得多好多噶啦。咁你想點啫？咁都可以睇睇。好。呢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樣板間。依家好多4.0住宅啦。4.0住宅係個噱頭嚟嘅啫。呢度嘅交標啊，去到2000零蚊一方，咁仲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你噶。但係樓下冇咩配套咧，我買餸都唔方便。哇，廖總，買餸呢啲嘢使用到你咩？你使唔使咁為你個工人着想啊？你過嚟呢度，過嚟呢度坐低睇下呢個景。哇，心情都唔同晒啦，係咪？呢個景係真係唔錯嘅。嗱，廖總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工人最關心嘅地方啦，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佢喺呢度煮嘢食啊，心情都靚咗啦。呢度點解設計成咁樣噶？嗱，你香港人咧過到呢度咧，只要係享受同埋玩嘅，呢個設計絕對啱你哋嘅。你覺得呢度啱我咩？合適嘅，啱。你猶豫咗0.5秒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個陽台嘅景觀，睇起身非常之唔錯噶。呢啲其他樓盤都有啦。我哋呢個樓盤咧係賣得比較好嘅，個個都話自己嘅樓盤好噶啦。我哋呢個假期啊都賣咗5、6套噶啦。如果你有300萬，你會唔會考慮呢度啊？一定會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度景好，空氣好，住喺呢度心情都好啦。OK，碌卡。OK，恭喜你成為我哋晉景峰尊貴嘅兒子。